王牌出場之無人駕駛。作為一個國際米蘭球迷呢，今次四強呢，心血少啲都搞唔掂啊！喺驚濤駭浪之下呢，入到歐聯決賽啦。決賽嘅對手就係法甲嘅巴黎聖日耳門，係歐聯21年嚟第一次冇英超、德甲、西甲球隊入到決賽嘅。而對上一次係法甲球隊對意甲球隊嘅決賽呢，就要數到1993年噶啦。當年呢，就 AC 米蘭對馬賽，咁啱得咁巧呢，都係喺慕尼黑踢呢一場終極一戰嘅。而嗰一次呢，就係唯一一次法甲球隊攞到歐聯冠軍啦。咦？喂，賽講埋啲咁唔吉利嘅嘢，要數呢啲咁啱得咁巧嘅嘢，我都有得數喎。聽聞話四強贏到巴塞嘅話，就會贏到歐聯冠軍喎。大家1比1打和啦 ，Super！ 呢啲風水嘢球迷就最迷信噶啦，好似嗰日四強第2回合咁。有位國米球迷朋友就喺追到3比3嗰刻熄咗個冷氣機，咁佢成個加時都唔夠膽開翻個冷氣，因為驚影響到個氣場。我就喺追成3比3嗰刻呢跪咗喺度，咁我成個加時都跪咗喺度睇啊，我都驚影響嘅氣場啊，睇完對腳都痹痹地。然後我另外一位亞迷朋友呢，就知道國米贏咗波，亦都知道我每一次睇波嘅時候呢，就會買一包怪味嘅薯片嚟試下福嘅。就問我贏波嗰晚食咗咩風水薯片啦。咁啱嗰日我又冇試新嘢喎，我買咗最 OG 黃色嗰隻卡樂 D， 咁我就答佢：喂，今晚冇試新嘢喎，買咗原味啫。咁佢半夜3更就 send 俾我睇，一睇，喂，佢包原味米色嘅，原來真係新出咗包叫原味嘅米色，我又唔好意思踢爆佢啦。點鬼知阿仙奴真係有球空門都唔入，冇乜運仔咁樣，搞到我而家個心囉囉攣，好似真係關我事咁。嗱，呢位朋友仔，如果你咁啱聽到就聽到，聽唔到就聽唔到啦吓，我唔講多次噶啦。以上廢噏由奇奧提供。食緊薯片就唔好問幾點，或者等多3-5-7年。失驚無神佢又會自己出現。呢首歌其實冇乜意思，純粹想你聽完可以放鬆啲。啲嘢唔好揾，啲嘢唔好猛，啲嘢唔好急，啲嘢唔好執。